大家好，今日我想同大家討論一個話題：香港嘅兒科醫生究竟應該點樣揀？相信好多朋友都經歷過，身邊嘅小朋友試過有啲兒科病，好似腹瀉、流感、玫瑰疹、水痘、小兒氣喘等等。面對呢啲問題，除咗關心佢哋嘅病情，我哋都會問：你睇邊位醫生？醫生講咗啲咩？由此可見，揀啱醫生有幾咁重要。講到兒科，我哋先了解下常見嘅病徵。肚方面可能會有腹瀉、嘔吐、脹氣、肚痛等；呼吸系統方面可能會有發燒、咳嗽、流鼻涕或者呼吸急促；皮膚方面可能會出疹、皮癢、水痘等等。如果你有以上任何一種症狀，都建議盡早去睇醫生。喺就醫過程中，我哋可能會有啲誤區，例如趙長成醫生有講，兒童頸淋巴腫唔一定係嚴重疾病，其實大部分都係身體對普通感染嘅自然反應，家長唔需要太擔心。而余則文醫生曾經提到，兒童矮小要唔要治療，其實原因好多，例如家族性矮小、營養不良、生長激素缺乏、遺傳病或者染色體異常等等。所以我哋日常要多啲了解，唔好輕易相信謠言。面對咁多位兒科醫生，我哋應該點樣揀呢？都係嗰句，有病最好梗係睇醫生。我推介大家去 cdoctor.com.hk 網站睇下以下幾個實用嘅欄目：一、尋醫報告，可以睇到其他病人對醫生嘅評價同就診經歷，了解醫生嘅專業水平同服務態度。二、醫生信箱答問，可以直接向醫生提問，或者查找已有嘅問答，從醫生嘅回覆中感受佢哋嘅專業程度同治療理念。三、醫生文章與視頻，呢個欄目集埋咗好多醫生原創嘅健康科普文章同視頻，幫你從多個角度了解醫生嘅學術背景、臨床經驗同個人風格，揾到最適合自己嘅醫生。記住，你嘅健康係最寶貴嘅財富，揀醫生嘅過程絕對唔可以馬虎。希望透過今次嘅分享，你可以更加重視兒童健康，知道點樣利用 cdoctor.com.hk 揾到優秀嘅醫生資源。如果大家有任何問題或者意見，或者有啲兒科醫生值得推薦，歡迎留言討論，將你嘅寶貴經驗同大家分享。咁我哋就一齊守護自己同屋企人嘅健康。拜拜。最後，有病最好梗係睇醫生啦。